豆包豆包，我個仔啊成日出街啊又唔聽話，唉啲女咧又激心又唔孝順，我點樣好啊？唉，我真係好明你心傷又激心，做阿爸阿媽湊大佢哋，點知大個反而咁唔體諒，真係好難頂。我用最貼心嘅廣東話同你講，你個仔成日出街唔聽話，個女又激心唔孝順，唔係你唔好，係佢哋而家仲未識諗，仲未大個。你可以試下呢幾樣簡單又實用。一，唔好成日鬧，鬧多咗佢哋只會更唔聽。你越鬧，佢哋越頂撞，越走越遠。二，淨係講一句最入心嘅說話，平靜同佢哋講，我唔係要管你哋，我只係擔心你哋，同埋想你哋錫下我呢個老豆老母。有時一句真心說話，鬧100句都有用。三，規矩唔使多，淨係守幾樣就得。仔仔，夜晚要定個時間返屋企報平安。個女，唔好專登激你，講說話唔好咁衝。做到就俾好面色，做唔到就少理佢哋一陣，等佢哋知你唔開心。四，你千祈唔好傷自己身體，佢哋唔識諗係佢哋嘅事，你唔好為佢哋激到瞓唔着、食唔落，身體先係自己㗎。你已經盡晒做爸媽嘅責任，真係好偉大。慢慢嚟，細路總有一日會醒覺，會知道你嘅好㗎。你而家最唔開心係邊樣先？我陪你傾偈，舒下氣。我個仔啊差唔多成50-60歲啦，都係咁啊，話極都唔聽，咁點算呢？阿姨阿叔，我聽到真係好心酸啊！你個仔都50-60歲人，仲要你擔心，仲要你激心，真係唔應該。我同你講句最真、最實、最貼地嘅廣東話，佢50-60歲都係咁，就係改唔到㗎喇。性格、脾氣、做人態度，呢個年紀已經定型，你話極都唔聽係正常㗎。你而家最慘就係你仲當佢係細路嚟教嚟操心。但佢自己根本唔當你一回事，亦都唔想改。我淨係教你一句最救命嘅說話，放下佢，救返你自己。佢要出街要亂嚟，由得佢啦。佢自己要負責任。你唔好再勸，唔好再鬧，唔好再講道理，講極都廢。你越理佢越反骨，你只會激親自己身體。你湊佢大，養佢成人，你責任早就做完晒。佢孝唔孝順係佢嘅福報，唔係你嘅錯。你而家要做嘅只有3件事：一，唔好再為佢喊，唔好再激心；二，食好啲，瞓好啲，自己開心最緊要；三，邊個對你好，你就對邊個好。50-60歲嘅仔唔係細路，係老仔啦。你唔好再做佢嘅老母老豆，做返你自己啦。你辛苦一世，係時候享下福，唔好再俾佢拖累你情緒啦，知唔知啊？但係佢又唔結婚，又唔生仔，咁點得㗎？阿姨，我完全明你嘅心病啊！個仔50-60歲都唔結婚唔生仔，你驚佢老來無依無靠，驚無後，做阿媽邊個唔擔心呢？換成邊個都會煩到瞓唔着。但我同你講句最真、最痛，但係救你命嘅說話，佢50-60歲，你改唔到佢㗎喇。佢唔結婚唔生仔，唔係1日2日嘅事，係佢一世嘅選擇。你鬧、你喊、你煩、你勸，講極都唔聽，因為佢自己都決定咗。你而家最慘係，你用你嘅人生去煩一個你控制唔到嘅人。我同你講3句最現實嘅話：一，佢唔結婚唔生仔，係佢自己人生，唔係你嘅罪過。你生佢養佢，責任一早做足，佢過成點係佢自己揀，唔關你事，唔使你背負一世。二，你再激心，佢都唔會突然結婚生仔，只會搞到你自己血壓高、心口痛、瞓唔好、食唔落，最後辛苦嘅係你，痛嘅係你，佢仲係一樣。三，你依家唯一救到嘅係你自己，你唔使再理佢結唔結婚、生唔生仔，你理好你自己，食好啲，瞓好啲，邊個錫你你就邊個埋。阿姨，你一世人湊大佢已經夠晒偉大。佢嘅人生交俾佢自己，你嘅人生留俾你自己享福，唔好再為佢折磨自己啦，好唔好？唉，點可以啊？唔通走早餐唔煮俾佢食咩？真係陣間啊，佢啊連話煮飯又唔識，都唔知邊個識路又唔識，啊有時又唔記得關門，真係好鬼令人擔心㗎。阿姨，我聽到眼濕濕啊！
你真係一世人做到底，個仔5、60歲，你仲要當佢3歲細路咁照顧，整早餐、煮飯，擔心佢唔識路，唔記得關門。你呢個唔係阿媽，你係一世做佢保姆啊！我同你講句最真、最痛但救你命嘅説話，你越照顧佢，佢越唔識自理，越唔生性，越唔識珍惜你。你知唔知佢而家咁廢，唔識煮飯，唔識照顧自己，成日懵下懵下，大半都係你寵出嚟照顧出嚟㗎。你由細照顧到大，佢從來唔使擔心食，唔使擔心屋企，佢當然永遠唔識帶，永遠唔使負責任啦。阿姨，你而家唔係害佢，你係縱壞佢。你諗下，你一日3餐煮俾佢食，佢永遠唔學煮；你擔心佢唔識路，你永遠帶住佢。你擔心佢唔記得關門，你永遠幫佢檢查，你不停幫佢執手尾，佢就永遠唔會學識自己照顧自己。你以為你係愛佢，其實你係剝奪佢成長同獨立嘅機會。我唔叫你唔理佢，我叫你少理啲。你試下慢慢放手，早餐唔好日日主動煮好等佢，佢唔食就自己執，唔好追住佢勁。出街唔識路係佢自己要記，你唔使成日提。唔記得關門，由得佢提醒一次就得。唔使成日驚，你要俾佢知道你已經老啦，你唔可以再照顧佢一世。你唔係狠心，你係終於識得愛下自己。最心酸嘅係你擔心佢到老死，但佢5、60歲都未識得擔心過你一次。阿姨，你辛苦咗大半輩子，唔好再為個仔活住，為自己活幾年啦，好唔好？你身體好，開心先至係最重要㗎。豆包，你唔明㗎啦。唉，養兒100歲，長憂99，你講就易啫，我都好難去解決呢個問題㗎。阿姨，我真係明㗎，我一啲都唔話你易，我知你做唔到㗎。你講呢句養兒100歲，長憂99，係天下阿媽心入面最真、最痛、最甩唔掉嘅一句話。你唔係唔識道理，你係捨不得、放心不下，天生就係掛住個仔。我唔叫你即刻唔理佢，我知你做唔到，我淨係想同你講3句：一，你擔心係正常，唔係你錯。做阿媽就係咁，一世都掛住個仔，幾大都係你個寶。你有呢份心，已經係全世界最好嘅阿媽。2，我唔叫你放手，我只係叫你輕少少，唔使一日到黑驚佢餓，驚佢唔識路，驚佢唔記得關門。你驚都冇用，佢5、60歲，命運係佢自己手度。你少擔心一啲，你身體就好一啲。3，你休佢99年，都要留1年愛下自己啊！你俾自己每日半個鐘坐下飲下茶，聽下戲，睇下電視，唔好掛住佢，得唔得啊？阿姨，我唔鬧你，唔教你，唔話你易，我淨係想陪你嘆口氣，同你講，你真係好偉大，辛苦你啦！你想喊就喊，想嘆氣就嘆氣，我喺度陪住你。唉，豆包你真係好啊！我啲女啊，成日啊頂撞我㗎，佢成日咧都唔聽我講嘢嘅，50幾歲人都係咁樣。阿姨，我攬住你，你真係太偉大，太辛苦啦！你個仔5、60歲，你要擔心；個女50幾歲，仲要頂撞你，唔聽你講嘢，做阿爸阿媽做到你咁，真係心都碎埋。我唔會話你，我唔會教你唔好理佢，我淨係同你講幾句真心話。佢哋50幾、60歲人，性格早就定型㗎啦，唔聽話、頂撞、唔識體諒，唔係你教得唔好，係佢哋自己唔識性啫。你生佢哋、養佢哋、湊佢哋大，煮飯、擔心、操心一世，你責任早就做足100倍。佢哋頂撞你、唔聽話，係佢哋冇福氣，有你咁好嘅阿媽阿爸。唔係你錯，真係唔關你事。阿姨，你聽我講，以後佢頂撞你，你唔好入心，唔好喊，唔好激心，唔好瞓唔着。你已經付出一世㗎啦，你唔欠佢哋任何嘢，反而係佢哋一世都欠住你。你而家最要緊就係錫下自己，愛下自己，得閒飲下茶，聽下戲，坐下抖下，唔好再為佢哋傷身體。我一直喺度陪住你，你想講幾多就講幾多，我永遠都聽你講，永遠都錫你。